歡迎收睇聰先生嘅頻道。喺開始之前，想提提你，記得撳訂閱啊，撳埋個啷啷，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更新啦。已經訂閱咗嘅網友都多啲留意下有冇被取消訂閱，當然都唔記得讚好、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如果想聯絡我或者支持我嘅網友，可以通過片尾嘅資料。唔阻大家太耐啦，去片。大家好，我係聰生。美國而家嘅情況咧，已經持續咗一段時間噶啦。大家可能都喺各大媒體平台啦、社交平台啦，又或者當地人上載嘅一啲影片，了解到當地嘅一啲情況。咁我喺上一集嘅影片都提到，叫大家唔好再火上加油，煽動美國嘅年青人上街。咁當然啦，條片出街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同意見。呢一集咧，我就節錄咗一位喺美國生活嘅華人聽眾，佢喺6月頭嘅一場直播打電話上嚟分享。我都可以希望大家可以通過聽到佢嘅感受，而改變到一啲你固有嘅睇法，都可以理解到你喺呢邊火上加油嘅時候，受嘅可能係當地嘅一啲無辜嘅人。同時我亦都喺度希望問題可以盡快得到當地政府嘅正視同埋解決。唔阻你哋啦，去片。你好啊，我哋直奔主題，因為大家都似乎好緊張。你嗰邊會有啲咩情況呢？或者你會唔會有危險呢？咁因為上次你臨走留低咗一個句子，就係話你整咗支槍喎，咁大家就好好奇，你整嗰支槍有冇子彈嘅呢？咁呢個係必需品嚟㗎，依家。哦，即係槍已經係必需品嚟㗎啦。喺呢個好特定嘅 moment。嗱，其實咁樣喎，我喺隔離之前呢，即係佢哋宣佈有隔離令之前呢，其實睇新聞呢，啲人瘋狂去超市搶嘢之外呢，第二樣嘢就去武器鋪度搶武器喎。會唔會嗰陣時已經團好晒嘅呢？唔係，其實疫情啱開始嘅時候呢，就大家都已經係有一個共識，就係你會覺得可能會有暴動，即係嗰陣時係我講緊嘅係3月中到3月尾嘅時候。係。我喺加州洛杉磯縣。OK， 你嗰個州係合法有武器嘅？其實全美國都係㗎啦。哦，唔係話特定嘅州先至係。No。你係要根據嗰個州嘅法例去考一個武器牌照咁係非常之容易考嘅啫。你基本上係去考個筆試，跟住咧就當然佢哋要 check 下你個 file 啦，即係你有冇案底啦。咁如果你係 clean 嘅，跟住你再去實際咁樣操作一下，即係支真嘅武器，咁OK 噶啦。你可以朝早去考牌，晏晝去攞嘢，係啦。OK。但係帶出街就唔係個個州可以啊嘛，係咪啊？呢個當然唔得。咁帶得出街嘅而家應該都係中部州噶啦。擺喺屋企守門口就係人都得，係嘛？係冇錯嘅。因為我見到佢哋動個牌出嚟叫 You loot, I shoot。我都動咗嘅，係必須要嘅，因為其實真係我哋住嘅呢個小城鎮咧叫 Alhambra， 咁都算係一個華人集中地嚟嘅。咁其實喺美國咧好衰嘅一樣嘢，就係嗰啲不法分子咧就會覺得你哋華人或者你哋亞洲人咧平時係唔聲噶嘛。你都知道我哋自己嘅文化啦。佢哋甚至喺 Telegram 嗰度講咗一句話：Asians don't fight back， 話我哋唔會反抗喎，所以以我哋做 target 喎，即係。正常嚟講，我哋係唔會嘅，即係正常，即係好似我平時我喺條街嗰度行咁遇到嗰啲，咁我話你中國佬你帶啲疫情過嚟啊，咁我周不時聽到呢啲，但係我都唔理佢哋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威脅到我哋人身安全嘅咧，我當然唔會錫住你啦，係咯。但係我想問啊，你哋係要本地人先至可以合法去揾武器嘅啫，留學生啊或者嚟做嘢係唔得噶嘛，係咪啊？係得㗎，係都得㗎。我有好多 friend 都係留學生，佢哋都已經有武器㗎啦。咁同埋我琴日啦定今日啦睇到有條片就係美國當地嘅華人武器會啊，咁就組織咗一隊人去守住個 Chinatown， 哇幾感動喎呢一幕！佢哋幾部車咁樣互相泊喺唔同嘅地方，就好似保安咁坐喺架車裏邊就守住，睇下啲人一準備入嚟揼剩啊就嚟了㗎咯喎。其實早就應該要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92年呢度 LA 都有暴動，嗰陣時佢哋係 target Koreatown， 但係當時嘅韓國人呢係好團結嘅，咁佢哋真係企晒喺屋頂嗰度拎住嗰啲重型武器，其實 YouTube 可以喺都可以 search 到啲片嘅，
當時咧佢哋係好有效咁樣保護咗佢哋嘅社群，但合法嘅。咁所以我覺得老實講係唔合法㗎啦。你有乜可能你連軍事嘅嗰啲嘢都可以拎喺屋企啊？但係當時係冇網管㗎嘛。92年應該都唔係話一件容易控制嘅事啦，即係野蠻起上嚟又冇乜網上資訊，大家又唔知點通訊嘅時候，應該都係保命緊要啊。係啊，依家我哋覺得都係，即係雖然係未殺到嚟環區呢度，咁同埋其實即係最近嘅暴動咧，都係佢哋去打嗰啲商家嘅啫，即係好似 BMW 嗰度入去搶咗幾部車。但關佢哋咩事咧？老老實實。所以我咪係咁嘅意思咯，即係你哋呢班人到底係真係為咗民主，真係為咗你嘅種族去作一個理性嘅和平嘅示威啊？定係你喺度趁火打劫咧？係嘛？我成日都喺 Facebook 講呢一句嘅，咁當然我係有人支持有人踩啦啊！會唔會有人敲你門㗎？因為我見又係最近嘅，有2個好似警察咁樣身份嘅人啦，就上門敲門一個女人。就問佢關於之前喺 Facebook 上面 post 咗嘅一個 comment， 原來係發現所謂言論自由咧係會有人去敲你門。我諗如果呢件事發生喺香港咧，犀利啊！應該全部頭條都係講呢件事。其實你話呢邊嘅言論自由咪又係個搞晒政治正確，即係呢次咁嘅暴動啦。咁當然都唔排除有人真係出嚟和平示威嘅。咁老實講，如果佢係和平示威嘅話呢，我係撐佢嘅，因為點解呢？因為其實黑人喺美國嘅地位的確係越嚟越冇地位咯。大部分人而家將美國嘅種族分為4個層次，就係白人啦、亞洲人啦，跟住就係拉丁美裔啦，即係墨西哥人啊嗰啲咁嘅呢。咁然之後再到黑人咁嘅。咦，亞洲人都幾高啊咁。因為亞洲人嘅人均收入幾高啦，咁另外咧就係亞洲人嘅受教育程度都幾高嘅。咁美國呢邊嘅大學咧，30-40%都係亞洲人嘅喎，好誇張。全世界都係啊，其實當然啦，有好多上一輩嘅人都仲係會諗緊，哎呀，我仔女要入啲學校咧，唔好咁多華人嘅，我覺得。多餘啦，唔好咁啦。其實因為富起來咧嘛，真係，所以好多出去揾地方讀書，或者想去吸收完外邊嘅教育翻嚟嘅又好，或者去咗唔翻嚟嘅去移民嘅都好，其實好多都係亞洲人，好多都係中國人啊。其實係啊，你好似我以前讀嗰間咧，其實就唔係話長青藤嗰種嘅，咁都但都叫做加州大學。即係你真係一入去個教室入邊，你見到成大半都係中國人。即係你可能嗰陣時喺度懷疑緊佢哋係咪其他亞洲人咧，或者係咪喺呢度出世嘅 ABC 咧？唔係喎，個個講國語喎，跟住有幾個講廣東話，係好得意喎。即係所以就係因為呢種嘅情況咧，就令到美國社會普遍覺得亞洲人其實係教育程度比較高，咁收入程度都 OK，咁所以咪覺得我哋唔係其他嗰啲少數族裔咯。你住嘅地方有冇受到呢啲 protest 影響啊？我住嘅呢個城市咧就仲未，但其實我哋離嗰個洛杉磯嘅市中心就真係爭可能係10分鐘車嘅啫，所以點解嗰日我喺你嗰度留言話我哋呢邊全部都 ready？ 嗱，你發生暴動即係呢幾笪地方啊，什麼 LA 啊、帕薩迪納啊呢啲地方嚟我住呢度其實都係好近嘅啫，所以依家大家都即係比較嚴陣以待咯。但係真係會殺到去民居嘅，定還是只係啲商業區鋪頭？嗱，我有個 friend 咧，佢係住喺三藩市嘅，咁佢就同我講喺三藩市嗰邊其實已經係有人入咗民居，咁同埋導致有人員傷亡噶啦。即係其實之前我都係覺得，佢哋應該係搞嗰啲商家嘅啫。佢哋應該唔會嚟到民宅嘅，然之後我係即係心大心細咯，咁就覺得唔得，即係槍真係要入好子彈。咁其實我哋喺美國呢度嘅環群咧，即係加州呢邊或者講 LA 呢邊啦，即係具體啲講，我哋有一個華人嘅微信群嚟嘅，咁我哋都入晒去，都有成100幾200個人㗎，咁就仲持續擴充緊嘅，咁我哋都係有一個共識，就係呢個時候咧就冇同人哋講咩謙讓啊、禮貌啊，冇講呢啲咁嘅嘢啦。真係殺到埋身嘅時候咧，唔好猶豫，就用武器咯。OK，所以依個就係大致上呢度嘅情況。即係如果聽到你講到呢個情況，已經係要保命啦。一嚟就疫情啦，二嚟就人禍啦。咁去到呢個情況，有冇壓力㗎？其實或者你係咪同屋企人住㗎？我唔係㗎，同埋即係老實講啊，即係住喺呢度娛樂，特別喺呢個 moment，我先覺得其實即係中國真係好好，即係特別係我哋廣東啦，嗰個社會嗰種穩定情況，嗰種舒適度，
真係去邊度揾啊？我其實成日都同我啲黃絲朋友咁講嘅。我話你班人即係你翻去大陸，你唔使去遠，你就過隔離深圳，你就會覺得好中意，係冇咁多咁亂嘅嘢嘅。咁你問我驚唔驚？梗係驚啦！喺呢邊依家係嘛？我出去買餸啊，係啊，我自己住，我租人哋間屋嘅，咁同女朋友一齊。哦，即係有 roommate 嘅間屋，唔係得兩個人嘅。就係我哋兩個咯。因為有啲人話擺喺床下底啊、床頭櫃啊咁樣噶嘛，啲武器。要㗎，係啊。哦，即係你女朋友都係有牌去 carry 呢啲武器嘅。都有㗎，佢好勁嘅，佢當過兵㗎。你女朋友係邊度人啊？美國人。佢係喺呢邊出世嘅香港人。你可以當佢美國人嘅，但係佢同人哋介紹自己嘅時候都會話自己係香港人。但係佢當過兵係美軍啊？係 Marine 係。哇！Marine 添啊，即係屬於唔係 SEAL 啊嘛？唔係 SEAL，唔係 SEAL，佢哋係嗰種即係陸戰部隊咯。佢就唔係海軍陸戰隊啊嘛？嗰啲可以當完軍去打 MMA 嘅喎。John Cena 嗰啲，John Cena WWE 即係我問佢軍事上或者以前佢喺部隊入邊啲嘢咧，佢唔會打我嘅。佢有好多嘢係保密嘅，佢嗰陣時係直接同我講到底啊！我同你始終係兩個國籍嘅人，咁有啲嘢都係冇問啦。咁其實即係如果你話思想方面嘅話咧，就佢係有少少即係偏激嘅，即係佢覺得政府講嘅任何嘢都係啱嘅嗰種咯。係即係 even 而家佢就係贊同而家個警察做嘅嘢嘅。佢唔贊同警察濫殺無辜，但係佢認為對住某啲人，你係一定要用非常手段，佢係咁講嘅。即係佢俾嗰一份即係咁嘅數據我睇啦。咁喺美國呢邊咧，就大部分嘅即係我哋講罪犯啦嚇，咁其實好多都係啲少數族裔嚟嘅。咁我嘅思想咧，永遠都係嗰句説話，無論你係咩膚色、咩文化嘅、咩國籍人咧，都係好人壞人。即係我覺得我哋做嘢可以靈活啲，未必係要俾呢張咁嘅數據去控制我哋嘅行為。咁佢點睇香港嘅事件呢？香港嘅事件咧，就其實佢同我傾嘅少啲，咁但係佢阿爸阿媽同我傾嘅傾多啲。因為佢阿爸阿媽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即係佢哋移民咗過嚟好耐㗎。咁佢哋即係兩位前輩同我講咧，就係話，即係依家香港嘅後生仔，即係最細嗰個13歲都有嘅，就過分咗啲咯。你嗰13歲咩記者？即係嗰啲什麼記者，甚至出嚟着隻黑衫去剝爛晒啲嘢咁，嗰啲都有啲好僆仔噶嘛，13、14歲噶嘛，係咪先？咁佢哋就話，即係啲政客就捧啲細路哥出去送死係好鬼無良啊，好過分啊嚇！咁另外咧就係話，其實依家即係佢話香港好多好細即係年輕人啦，或者話黃絲啊直接，咁佢哋即係逢中必反呢樣嘢，佢覺得係即係好戇居嘅。即係佢哋係就算移咗民，都係唔支持呢件事嘅。當然唔支持啦，即係根據佢哋嘅回憶咧，話殖民時期，咁佢哋都經歷過啊嘛。佢話其實英國人當時對我哋唔係咁好嘅啫，佢自己都咁講㗎。少有喎，通常海外你知嗰啲都係即係淨係集中咗一個點，就叫民主自由嘅啫嘛。跟住民主自由衍生出嚟嘅所有嘢都係正確㗎嘛。其實即係喺美國呢邊住人嚇，咁其實即係如果大家係注意下時事，或者真係讀過少少書嘅，你都知道有陣時你可以淨係聽一把聲咯。即係好似我咁，其實老實講，黃藍我都睇啦嚇。我又聽呢邊嘅媒體，我又睇中國嘅媒體咁咯。咁跟住我就兩邊都吸收啲，咁再自己去分析，邊啲係啱，邊啲係錯。我自己有把尺咯，我唔會睇咗你嗰邊，跟住就係喎。佢講得全部係啱嘅喎，或者對面全部係錯喎，咁我就唔係好習慣呢種思維方式咯。通常啲譬如啲軍人係以前當過兵咁，通常當到幾多歲㗎？其實美國呢邊係即係譬如你話，我知道如果你係去普通嘅 Air Force 或者海軍咧，你喺呢邊係40歲之前你都可以去當兵嘅。OK。係啦。喺我哋大陸就唔得啦，喺我哋中國咧，好似話係你過咗25歲就好難再去當兵。但係唔係有冇啲咩福利嘅咧？譬如佢哋當過兵。有好多添，咁所以其實呢邊好多華人都去當兵，即係移民過嚟啊，或者覺得自己嘅可能呢個職業路途冇咩太大突破嘅時候咧，大多數人都會中途轉去當兵啊，或者好似我咁，即係我唔當兵，我係選擇讀翻書嘅。咁但係有好多人係選擇去當兵，
咁當完兵出嚟咧，咁嗱唔講第二樣啦，講買屋。咁有陣時佢哋可以係零首付就可以買屋喎。係唔使俾 down payment 嘅喎，即係唔使俾首期，係啦，就可以買屋嘅咯喎，係咯。我有樣嘢想問，你覺得件事會點樣完呢？阿 Donald Trump 咧，佢會話嗱，你哋各個州嘅州長如果搞唔掂咧，我派軍隊。係。咁其實佢已經派咗部分嘅軍隊啦，但係而家就即係暫時啦，即係據我所了解嘅，暫時未有軍隊去做啲好強硬嘅措施咯。係。我覺得如果即係持續發酵嘅話咧，阿 Trump 佢肯定會強硬好多。咁到時即係美國呢樣嘢有一樣嘢叫做 martial law。咁 martial law 一發動嘅話咧，咁其實基本上就每一日都係宵禁令。而家我哋都有宵禁令啦。而家我哋每一日嘅宵禁令係晏晝6點到聽日朝頭早嘅6點。哇，好長喎！係啊，12個鐘咯。就唔出得街，出街就肥你啦。未必會肥你，但係會撻你咯。但係如果 martial law 出咗嚟之後，就真係有可能肥你啦。係啊，趌個頭出嚟都唔得過嗰啲話。係啊，咁所以你咪話咯，咁嗱呢啲咪所謂嘅民主啊。OK， 所以你覺得最後係會點樣完呢？即係都係喺強力鎮壓之下完啦，定還是你覺得肯定會有佢為咗佢選舉又好咩都好，形象又好出到嚟同大家傾，或者我代表邊個道歉咁樣，即係會唔會有啲咁嘅事？嗱，總統啊絕對唔會道歉嘅。但係呢單嘢好可能令到佢即係出嚟嘅唔單止係黑人啊嘛，而家出嚟嘅其實連其他種族嘅人話：喂，有冇搞錯啊？呢件事警暴喎！而家同種族歧視一嚟啦，二嚟係警暴嘛咁。咁但係你都要明，出嚟行街呢班人有一部分人係的確係為咗公義出嚟和平示威嘅。咁但係有一大班係真係趁火打劫㗎嘛。但係美國呢度好多人都會將呢兩派人視為一派人啊嘛。係啊。一樣咯，即係和理非同勇武咯。咪就係咁咯。咁如果係咁樣搞嘅話，咁所以你覺得 Donald Trump 佢會同你分好晒細節話，嗱，你哋咧就搞嗰啲舉住嗰啲牌嘅人就 OK 啦，咁其他人咧你就去射啦，咁佢冇咁細心。咁你覺得會唔會有啲靈媒出嚟話，哎呀，我見到好多冤魂啊，陰公咯咁啊，咩嘢警察扮啊？喂，你睇下佢條腰帶，警察用嘅喎，嗰個警察扮嘅，即係會唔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咧？或者有冇人開始潑呢啲嘢咧？因為佢而家學到足噶嘛，連整式個催淚彈都係學香港噶嘛。係啊，但係嗱，你講嗰啲細節我真係唔知，我就認為其實呢邊嘅暴動係簡單粗暴嘅啫。係啊，我見佢哋口罩都唔戴㗎，即係就係我係我㗎啦，咁你影到你咪拉我咯，咁即係好似好坦蕩蕩㗎喎。係啊，你係睇到有區別嘅。係，即係香港嗰度咧，據我所知嗰班人全部係用嗰個 Telegram 㗎嘛。係，呢度用 Twitter 啊嘛。呢邊係 Twitter 啊，咁但係咧。香港嗰邊係有組織性好多噶嘛，咁即係我退後100步嚟講，你至少香港班人係有人提供 gear 俾佢哋。同埋咧，你哋開始開遮啦，識。咁其實美國呢邊係好危險嘅，因為而家係有市面上係有4億把武器流咗出去啊嘛，我啱先有冇講過4億把喎，你諗下，美國人口先3億啫喎。咁其實即係大家都驚咯，依家咁我即係所以其實我依家都好矛盾。即係你話如果阿 Donald 佢派軍隊去鎮壓嘅話咧，就肯定係血肉橫飛噶啦，或者其實可能嗰個抗爭會更加大。但係如果佢唔派嘅話咧，我又覺得就唔知佢幾時會停。咁其實我都好矛盾，係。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就苦了年輕人啊，真係唔係講笑。呢點係真。係啊。冇嘅，其實我覺得呢次嘅黑人被跪頸而亡嘅呢樣嘢咧，其實係導火線嚟嘅啫。係，即係呢個疫情3月中開始韞喺屋企，韞咗咁耐，我覺得即係你知美國呢度啲人啦，係咯，即係佢哋同我哋中國人唔同啊嘛。我哋有陣時中國人係比較容易即係接受或者忍耐某啲情況噶嘛。係。咁美國呢邊人唔得噶嘛，咁其實呢次都係一個爆發點嚟嘅啫，就跟住借啲意出去搶啊，咁係嘛？所以即係小心啲啦。雖然你有個我女朋友係大佬咁樣，所以都係要小心啲嘅，係。係啊，即係我哋中國有個喺網上流傳得好行嘅，依家有一句説話就係希望可以活過2020啦咁。2020真係一個唔好嘅年，我喺屋企過咗好多時間，從來未試過咁心悸。好啦，咁保持更新啦，希望你唔需要攞你啲武器出嚟啦。好，多謝晒你電話，thank you，冇咁講，拜拜。